萬個市民，700萬種聲音，新青年互助委員會，愛香港，所以大聲講。係啦，嚟到最後一節嘅新青年互助委員會啊，娟喺度。係 K K 亦都翻返嚟直播室啦。咁啊 K K 嗱，我問你個問題啊，頭先我哋講就係話遇到一啲唔開心啊，有啲即係搞唔掂嘅時候咧，即係我嘅選擇咧就會係即係自己搞掂啦，自己嘗試去處理咗啦，唔會同我啲 friend 講嘅。咁你作為一個男孩子，你哋會點做嘅？我覺得男仔應該都同你嗰個選擇都相似喎，因為通常女仔嚟講咧，我認識嘅女仔好多時都會乜都會要講出嚟嘅，即係會覺得講出嚟會舒服啲嘅。但係咧男仔就會再傾向多啲咧，就係將所有嘢收埋。所以你頭先講，咦你嗰個嘅我認識你，我又覺得你又未至於係即係會將所有嘢收埋嗰一種嘅，咁啊唔知啦嚇，咁都奇怪啊。咁但係我自己就都會選擇係希望盡量自己 settle 啦，因為唔想麻煩到人哋啊，唔想即係我諗呢個係。可能係由細到大阿媽都係有呢一個嘅 training， 就係話俾你聽，唔好煩人哋啊，人哋有自己嘢煩噶嘛，係咪啊？即係講咁多俾人聽做乜鬼啊咁樣。嗱，我都會講俾人聽嘅，咁啊只限於係一啲即係信得過嘅朋友咯。咁所以 K K 你係我信得過嘅朋友，咁啊你會覺得我都會同你講下啲秘密咁咯。係求救嗰啲啊嘛，通常啦，係啊，通常愛女人啦，係愛嫁嗰啲咁啦，嗰類啦係咪？即係好多啦，即係通常都係真係搞唔掂嘅時候咧，都真係會出聲嘅，係咪？因為我覺得喂，其實你每個人一定有搞唔掂嘅時候噶嘛。咁你話俾人哋聽話我唔得，揾人救我嘅話，其實好正常嘅一件事嚟。係有時真係面子有關嘛，有啲係真係男仔就係咁啦，即係你唔認得衰，點能夠喺人哋面前認一下衰啊？或者有一滴嘅眼淚彈出嚟咧？係咪先？係咪邊個局長話由細到大都係喊過3次啊嘛？係嘛？即係6、4係其中1次啊嘛？係咪？好似係咁講啊，我覺得好笑真係。哇！你幾廿歲人真係喊過3次嘅，咁神奇。好堅強嘅一個人啊！係啊。咁樣喂嗱，咁我諗咧，即係面子有關呢樣嘢咧，每個人咧，即係你去到某啲位，你都唔顧得你自己啲咩面子㗎啦，係咪？你都一定要放低自己嘅姿態去話俾人聽要求救。喂，咁我諗一啲嘅國家其實即係如果係放大少少嘅環境啊，你作為一個國家嘅話，咁更加要面子啦，係咪？係啦，咁但係佢哋都一樣會犯錯㗎嘛，係嘛？咁邊度有錯㗎？所有國家都係進步無私、團結嘅執政集團嚟㗎嘛，係咪先？係咁啊！呢個應該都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執政集團。係啊，但係咧，事實上咧，唔係個個國家都咁完美嘅。但係有國家係會因為佢哋過去所犯過嘅罪行咧，佢哋會認嘅。係啦，會放低自己嘅面子。咁我咧講緊嗰個咧就係德國啦。但係我嚟緊即將會去旅行嗰個咧。你又講旅行真係令我好嬲啦！好彩有你喺度啫 ，K K。你又喺度犯錯誤啦，繼續啦。咁佢點樣係去承認佢自己嗰個嘅錯誤咧？咁樣咁佢咧喺柏林咧嘅市中心嗰度咧係有一個屠殺猶太人紀念館嘅。因為當年喺2次大戰咧，納粹德軍咧係屠殺咗600萬嘅猶太人。咁而呢個紀念館咧，基本上係全個紀念館都係罪證嚟嘅，係去指證佢當年咧究竟做過啲咩暴行咁樣嘅。但係點解要起間咁嘅嘢係即係篤眼篤鼻咧？老老實實係咪？即係一個即係咁大嘅執政無私集團係咪？即係你擺即係冇理由咁樣噶嘛？係咪先？咁你個國家錯咗啫，係啲抹咗咪算咯？係咪？眼不見為乾淨啦，過咗去啦，嗰啲嘢唔好再提啦。咁樣依家有幾即係經濟有幾繁榮係最緊要噶嘛？係咪先？做咩要起呢壇咁嘅嘢？篤眼篤鼻啦嚇！嗱，你呢個諗法咧，我都鄉音都即刻出嚟啦，激起上嚟啦！你嗰個諗法咧，都真係有好多嘅即係德國人都係話，喂係，你做咩要揭自己瘡疤啫？仲要係一個柏林嘅市中心，隔離又係嗰啲咩經濟嘅即係心臟地帶啦。心臟地帶你喺個咁嘅地方起啲咁嘅嘢嘅話，即係影衰成個國家啦。咁但係咧，即係成個紀念館咧，佢起成嘅時候咧，即係都有好多非議嘅。但係嗰個嘅當時嘅德國聯邦議會議長咧，佢去同即係佢當時接受訪問嘅時候，佢就話：喂，其實咧真係起呢嚿嘢咧，唔係個個人都會認同㗎，有人可能會拒絕㗎。咁但係問題就係要提醒我哋要去正視歷史，而起呢嚿咁樣嘅博物館呢個紀念館，其實就係為到成個嘅德國人民能夠記住之前曾經做過啲咩壞事啊嘛，係咪先？咁其實咧，我其實都真係幾欣賞呢一個德國嘅民族嘅，因為我諗就算啦喺二戰裏邊啦，即係有譬如日本又好，或者喺德國咁，你都睇到個對比啊！即係日本係基本上佢一路都係好似逃避緊佢自己嘅罪嘅喺戰爭裏邊犯過嘅錯誤，而喺德國咧，你覺得有一個好明顯嘅對比，就係佢哋係面對個歷史，面對自己喺佢哋自己民族犯嘅一個錯誤。咁所以我覺得咧，亦
都係咁樣咧，其實你會覺得我更加會尊重一個佢肯認錯嘅一個國家，而唔係咧不斷話俾人聽，係我冇錯噶。然之後咧，我呢個國家好好啊，淨係叫大家咧記得佢依家最美嘅一個嘅樣啦。然之後咧，以前嘅嘢咧既往不咎啦咁啊。唔係名嘴，我哋唔識事事難噏。路見不平，我哋一定事事 speed up。我哋係新新 DJ speed up。大家好，我係 Stephanie。之前呢，立法會就上演咗一幕非常之精彩嘅拉布戰，但係呢，就有好多議員呢都頂唔順呢啲咁沉悶嘅拉布喎。其實有種拉布仲難捱啊，就係愛情嘅拉布啦。佢最常會出現喺啲咩情況入面呢？就係醞釀分手嘅時候啦。我嘅朋友同自己嘅女朋友拍咗呢將近3年拖，先發現呢，原來大家都係性格不合，有好多價值觀都唔同嘅地方。睇一件事啊，總有2種嘅睇法，時時呢都會因為咁樣拗撬噶。嗰位朋友諗過分手噶，但係一直都遲遲冇講，只係俾咗一個無限期嘅冷靜期，大家拖下咁就1年啦。最終咪又係分手收場。呢個嘅冷靜期就係最難捱嘅拉布啦。當中你會不斷咁樣諗理由去說服自己，到底呢一個人適唔適合你呢？因為萬一分手之前花喺對方身上嘅時間啊，就係白費，亦都擔心所有嘅嘢啊都要重新開始。亦因為源於我哋嘅唔甘心，咁難得啊先遇到一個啱嘅人，咁難得先可以認真一次，乜都唔諗中個頭落去喎。不過有冇諗過咁樣拖落去啊，其實都唔係辦法呢。喺愛情上面，我哋到咗某一個嘅位置，係需要有理性嘅判斷，明確咁樣結束一段嘅感情，對雙方啊都好啦。我覺得咧每一集咧阿 Stephanie 做嘅聲音專欄我係好喜歡嘅，因為咧佢係簡直俾咗好多 tips 啲姊妹們咧，即係當你去拍拖嘅時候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態度啦。咁啊今集喺度講緊話，喂，你去愛一個人咧，你除咗有感性之外咧，你有理性㗎，你要去判斷一下究竟呢個人係咪值得你繼續愛落去啊嘛。咁係提醒得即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咁我諗啦，喂，你去愛一個嘅人，你要有一種嘅理性嘅判斷。咁更何況你去愛一個國家咧？係咁愛情其實唔係盲目嘅咩吓？即係好多時都係你講呢樣嘢嘛。愛國係咪都應該要盲目嘅咧？係咪？即係總之就見到話俾你聽，國家咧，總之我哋有火箭升空啦。哦，好嘢好嘢！咦，我哋攞到金牌喎！好嘢好嘢！咁呢啲係好事，我哋都要知吓。咁但係喂，除咗呢啲之外，其實過去嘅國家裏邊，我哋都係遇到好多嘅苦難，而啲苦難唔係純粹嘅天災，可能好多係人禍嚟嘅。咁有冇人係會提或者係會話俾我哋聽咧？或者喺我哋所謂即係依家我哋講緊嘅，希望國民教育裏邊，其實係咪都將呢啲嘅歷史或者將呢啲嘅即係我哋好理性要知道嘅嘢，都係放埋落去咧？呢個正正就係我哋係最緊張同埋最關心。因為如果唔係嘅話，我哋點樣可以好理性咁去愛我哋嘅國家咧？係咪先？我諗咧愛咧，你去唔能夠好單方面嘅，即係一方面話俾你聽，呢個國家咧係一個嘅進步啦、無私同埋團結。你唔能夠喺單方面接收呢件事噶嘛？咁其實你都係咪應該係容讓有一個空間，可以俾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學生係真係去接觸一下其實我哋嗰個國家裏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層面嘅事情發生過嘅咧。無論係好嘅，無論係壞嘅，你都有一種好廣闊嘅胸襟嚟到係去俾人哋知道啊嘛。係咪？係更重要咧，就係我哋最擔心嘅就係嗰種要令到你咧，好似有一個好似一種好自動自覺嘅一種愛國啊！即係咩意思咧？一見到升旗就喊，哇！係呢種情感係咪？但係哇唔係講緊一種好發自內心同埋一種好理性嘅分析，而係好似金正日死嗰陣時咁樣就係大家咁嗰種嘅愛國，咁究竟係咪一個真實嘅愛國咧？當一個國家所有人都係講緊假話嘅時間，或者都唔係發自內心嘅話，咁呢個國家仲值唔值得我哋去愛咧？係啊，一個真實嘅國家，一個真實嘅情感先至會出嚟嘅，承認自己嘅錯，承認自己嘅不足咧，咁先有真正嘅愛嘅出現嘅。咁下個禮拜咧，我哋會講下對於香港嘅愛與恨，同樣嘅時間再見，拜拜。